做窮人注定一世捱窮，做富翁一定位高權重。做窮人抑或做富翁，係靠雙手聽命運，定係社會資源分唔穩？窮富翁大作戰最後一集嘅主角係出身於實業世家，被譽為富三代嘅陳光明 Johnny。Johnny 自小出國留學，大學畢業之後任職跨國投資銀行。佢形容自己處理過嘅投資銀碼相當之驚人。有少少虛擬世界，可以買到嘅嘢唔係單單一棟大廈、兩棟大廈咁簡單喎，係真係一個區、兩個區咁樣去買嘅喎。9年前 ，Johnny 已經創立自己嘅投資公司，積極參與商界社團活動，係香港潮州商會同中華總商會嘅活躍分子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聽到好多啲社會上爭取生果金啊，會感覺到就係好似為咗一啲數字上去爭取，究竟係有幾多咧？會唔會因為呢個生果金而又拖垮咗其他咧？政府係咪需要再做啲更加果斷嘅嘢咧？呢啲我真係唔係好了解。節目入面 ，Johnny 會同一班清貧長者住喺環境惡劣嘅農屋，喺天光墟擺檔，街頭拾荒，仲要從事厭惡性嘅清潔工作，反思究竟長者點樣可以有尊嚴地度過餘生。係啊 ，Johnny 你好啊，我係 Soco 社公園姑娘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觀塘嘅天光墟啦。咁香港大概其實有30零萬嘅貧窮長者，咁觀塘區住嘅長者有一半咧都係屬於貧窮嘅。咁裏邊有一啲咧就係即係平時靠擺呢啲天光墟生活嘅咯。佢哋有好多咧，其實係啲嘢係人哋俾佢，或者係即係執翻嚟咁樣樣，跟住再賣翻出去咯。哇！真係林林總總乜都有。係啊。有開㗎。我未開過係喎。但係又冇半支咁得意嘅。走咗嘛。係啊。1蚊5毫有得多而家。咁啊，種水晶花都係2蚊啫嘛。窮人救星嚟呢個，個2蚊。2蚊啊？2蚊都幾別緻喎！我想像唔到嘅，啲真係想像唔到咯。你哋擺5點啦，到7點你唔收咧，7點1我就捉你。係啊。即係正式有個時間10個字嚟捉到好多，嚇到我啲人走嚟唔切。阿婆嘅嘢就俾佢收咗幾次。87歲㗎。哇！婆婆87歲㗎啦。係啊。87㗎啦。有冇細路仔啊？有，喺翻鄉下。但係有冇諗過翻去鄉下度住啦？翻鄉下住又冇生果金啊。幾人叻咧，揾到咧，我仲買嚿魚啊，買啲菜啊，同食嗰啲咯。有時20零蚊，有時30蚊咁咯，有時唔發市都有㗎。Johnny， 你嚟緊呢幾日咧就係住喺嗰度噶啦。咁裏邊咧有好多即係老人家住嘅，冇電梯嘅，咁啊要行8層樓咯。咁我依家俾翻你今日嘅生活費，10蚊。就係呢度啦。你嚟緊呢幾日就喺呢度住啦。你就瞓呢個床位咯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想像唔到，不過我又冇諗過係咁嘅環境。咁佢哋因為依家重建，其實有即係好多都搬走咗，係呢幾個咧未搬，因為未安置到公屋咯。咁呢幾日都會係佢哋幾個陪住你。Johnny 第一個任務就係要體驗點樣喺街頭拾荒。阿姐啊，啲紙盒仲要唔要啊？有人㗎紙盒。有人㗎。咁即係想問你啲紙箱仲要唔要啊？有人要㗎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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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行咗成個鐘 ，Johnny 都無從入手。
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都好重喎，呢度可以賣到幾錢啊？大咗今日都10零廿蚊啊！咁你今朝幾點鐘開始執啊？5點幾啦我5點幾開始執㗎啦。哦，你今年幾歲啊，90歲咯，我哋90歲啊，唔似喎，都好壯健喎。都係唔得嘅。你一個人住啊？係咯，就係嗰度出水電費、係啊，管理費、水電費、管理費。差油，啊！ 1000蚊生果金咪剩咗6、7百去嘅。哇！1000蚊生果金真係冇咗6、700㗎啦，6、700㗎啦。 700去㗎啦。哎呦！點知個幫補下咯？哦，所以就執紙皮咁，推上去啊！我可能要休息一陣間，真係都心酸。我哋喺街度見到老人家執啲嘢，唔會咁為意嘅。但係當我幫佢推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唔係，佢係我哋喺呢個社區裏面一個長者，一個人喺度嚟嘅，有姓名、有家庭啊，甚至乎佢有需要嘅好多嘢，好真咯，好真咯，唔係淨係覺得個老人家咁樣做咁辛苦咁簡單。係好感受到嗰種無奈。OK。收拾心情 ，Johnny 繼續佢嘅拾荒生涯。今次佢決定行遠少少，碰下運氣。先生，想請問你啲紙皮有冇啲唔要啊？啲紙皮有啲人開咗，咩？都幾有收穫喎，感覺係一家就可以執到，都有啲滿足感嘅。不過咧，頭先另外下邊隔離嗰家見到阿婆又喺度執緊咧，阿婆喺度啤住你，有少少覺得喂，已經啊，哎呀，我睇唔到啦，睇唔到，但阿婆明明喺邊度啤住佢啦。係喎，加水。16公斤，16公斤。好，係真係覺得哇，原來係2個鐘頭要做咁多嘢，先至得到16蚊。如果我代入角色，我會好彷徨，日要咁樣執，你係歷練同埋好似係冇 ending， 唔會完咁樣。你好似不停，我淨係喺度執，係一個拾荒者。每個垃圾桶你喺度望，哇！嗰種感覺好難去想像到。經歷過之後，我會企喺度睇住。原來喺條街度有咁多呢啲長者喺度執紙皮，我相信唔係因為佢哋已經係希望有尊嚴咁簡單，係因為佢哋冇機會去問有冇尊嚴，因為佢哋冇議價能力。都係攞生果金，唔係啊，攞綜援㗎，攞坦白㗎，攞綜援。我係合資格嘅，2509，係，我都納過稅㗎。咁啊，2509，咁加埋生果金㗎咯喎。冇生果金啊，攞綜援就冇生果金。你發夢啦，又有發開金，點會咁大方啊？
其實攞綜援之後就可以跟住到嗰個年紀都仲可以攞生果金。呢個我不嬲都有咁嘅諗法，原來唔係嘅。我自己真係自己錯咗。你可以咧幾蚊可以一餐㗎，2隻鹹蛋幾粒米咁有餐㗎，冇所謂㗎。